好，得咗，連接咗啦吓。好啦，衛星收教，開埋4G啦，梗係4G，呢度應該開到4G嘅噃啊，等陣先啊。好，開咗啦，而家得啦，開咗，知道了。好，4G 開咗。咦？哇，4G 信號麻麻地喎，開咗，但係4G 信號麻麻地。睇下高度嗰度先啊。最大高度，咦，冇得破高啊，今次反而吓。冇理，夠啦，都夠高啦。OK，錄影啦。嗱 OK，升上去先。哇，嗱 OK，嚟到啲咩地方咧？嗱，見唔見啦？大家見到呢個嘢啦？嗱呢度，唔好低啲先。嗱嚟到呢度咧就先嗱，大家頭先見到呢個風車啦吓，嚟到呢個咩地方叫做廣東省台山市嘅海龍灣啊，喺廣海鎮嘅海龍灣廣海可能有人嚟過食海鮮㗎吓，因為近海邊㗎嘛。嚟到呢個海龍灣嘅風車山 ，OK， 好升上去啦，哇好大風啊今日啊，嗱見到支風車啊，嗱飛過啦，嗱升高啲啦，嗱對翻正㗎啦，嗱噔噔噔噔，嗱我哋上到嚟風車山呢度嘅，嗱懟過去啦，嗱飛過去睇下啊。嗱，升翻高啲，嗱對正下先。哇！呢個風車幾高㗎啦？哇，唔好咁近啦，因為佢嘅掌葉咧好犀利啊！嗱，平時啲風車嘅掌葉咧冇咁長啊嘛，呢個特別長啊，奇怪啊真係。嗱，鎖住佢飛一嘢啦，好嘛？嗱，遠少少啦，成個風車見到為止，好冇？哇，好大風啊！今日好大風啊。OK，嗱，氹氹圈飛一浸啦，不如環繞啦，直接撳環繞啦，不如。鎖唔到佢咩？睇先啊！冇理㗎啦，自己人手控制啦，不如係啦，人手控制。噔噔噔噔，嗱環繞飛一浸啦，嗱噔噔噔噔。嗱而家呢個就係建設中啊，未整得好嘅。嗱，你見到下邊啲吊機啊嗰啲就喺度嘅啦。嗱，哇！下邊響隻山頂啊，佢而家唔止一個嘅，而家整呢度啱啱呢個整好咗，其他啲仲未整得好嘅啫，好多嘅呢度，幾廿支啊！而家我而家企呢個位置呢一度咧就都係整嘅，而家未整。嗱，哇！呢度靚唔靚啊？嗱，轉過嚟呢邊睇，哇！呢個大海嚟㗎，睇下幾靚，幾靚。無敵大海景喺呢度，欣賞風車係最靚，呢個角度最靚啊！嗱，呢個角度最靚，係嘛？鬆前啲俾你睇啦。嗱，佢呢個風車好特別嘅喎，彎彎地啊，佢掌葉咧，嗱佢係特別長啊，好奇怪，其他啲冇咁長啊嘛。嗱，佢一直伸到落嚟，條柱幾高，佢幾乎同條柱嘅高度差唔多㗎吓。哇！呢個特別勁嘅，可能佢食風特別犀利啊！將來咧少風嗰啲已經轉嘅啦都嚇。嗱，今日都幾大風嘅，因為佢未整好啊，要整好一早已經喐緊嘅啦已經。哇！佢整咁長，咪變咗好重咯個槳，一個螺旋槳嚇。嗱睇，哇！一路都係無敵大海景啊！呢支係最靚嘅啦，呢支哇！呢支唔知幾多號機組啦呢度。嗱，前面有個山尖不拉嗰度好靚啊都，嗱，哇，嗱無敵大海景啊，360度，幾乎有270度都係海景啊嘛，嗱，好氹氹圈飛一轉之後咧就，嗱，
嗱，特登整條路上去，哇！下邊好多魚排嘅咪佬，養魚下邊嗱 ，OK 啦，嗱，哇！真係全部海景啦嗱，再轉翻過嚟呢一邊啦，嗱，哇！好大風啊今日，我都驚佢頂唔頂得順啊今日，特別喺山頂上邊特別大風，嗱，佢好多個山頭都整緊嘅都，嗱唔止佢呢度嘅嗱，對面呢度嗱，一見到呢度都係整緊嘅開始，嗱，好多個山係開始建設中嘅啲係啦，嗱飛過去嗰邊睇下啦，嗱呢度啦，嗱好冇鎖住呢度啦，嗱呢度啲工人喺度整緊嘅啦，鬆前啲俾大家睇下啦，嗱 ，OK。嗱呢度啲人喺度整緊嘢啊嗱，近啲啊6倍鏡頭，嗱好清楚啦嗱，好多啲運輸車啊嗱，哇大吊車啊喺晒度啊嗱，一路做緊嘢啊嗱，再鬆近啲啦嗱，哇嗱有工人喺度做緊嘢啊嗱，呢啲係工人啦嗱，24倍。嗱，哇，嗱飛上去啦，不如噔噔噔噔向上升，啊冇向上升，噔噔噔噔，嗱，成個風車咁樣啊，嗱啲槳葉幾長，大家見唔見啊？好長啊，螺旋仔有個名啊呢度，嗱呢度中港峽啦，啊又係中港峽啊，係啊。上次羅定風車山咧都係中港峽啊，嗱，哇幾長，下邊好長啊呢度，哇下邊做嘅嘢嘅喎嗱，下邊做嘅嘢嘅喎，哦係喎，嗱，好啦縮翻過嚟1倍啦，不如，好噔噔噔噔，嗱不如我哋轉。好啦，我哋轉翻塔狀模式，我哋可以鬆前鬆後嘅呢度，係啦，好褪翻過嚟，好啦，飛過對面呢度啦，嗱對面嗰度咧，我哋嗱沿住呢個風車飛過去啦，嗱咁樣咯，嗱好慢啲，嗱哇！嗱個風車嘅槳葉幾長，嗱呢邊咧就有建設中啊，嗱呢度，哇呢度嗱都係啊，嗱將個山頭已經吹平咗啦，做塊整嘅啦呢度又可以整嘅啦呢度，嗱佢開咗條路上去噶啦，嗱呢度已經呢個山頭都係準備整嘅啦，影低啲俾大家睇下啦，嗱呢度建設中啊嗱，見唔見到？嗱有架車啊吊車喺度嗱。個平台都整好咗啦，個平台啊嗱，見唔見到？嗱呢個基座啊，呢個基座已經整好咗啦，嗱呢度好多螺絲位喺度，基座，好縮翻過嚟先，嗱咁咯，嗱跟住呢啲山都全部要整喺呢度，嗱我哋呢邊啦，過嚟我呢邊呢座山呢度睇下啦，嗱我呢邊，我去呢度，好。到啦，就快嗱，呢度係佢嗰度啦，嗱，穿過呢度過嚟我呢邊咧，穿過去呢度啦，邊飛過啦，
咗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呢度近啲影咗俾大家睇啦。呢度佢趁而家未整好呢度。我車喺呢度啦嚇，嗱出嚟啦，過嚟啦嗱，我矮啲，嗱我車喺前面啦，唔好喺架車度啦，我哋過嚟呢邊啦，嗱 OK， 嗱再近啲，嗱呢度咧影下呢個基座啦，不如係啦嗱，我哋過嚟呢邊啦，嗱過嚟影下啲基座啦，嗱好過嚟呢邊影下啲基座啊，我過嚟呢度。好過嚟呢邊，嗱影下個基座，嗱一趁嘅未建設好啊，嗱過嚟呢邊，嗱 OK， 嗱低啲，嗱 OK， 嗱呢度啊，嗱睇下呢個基座呢度鏡頭望下邊啦，嗱，哇再大啲啦，嗱矮啲啦，嗱睇下嗰啲螺絲嚟噶，嗱呢啲全部都螺絲位啊，嗱俾佢睇一睇啊，嗱。呢度咧，嗱啲螺絲嚟噶啦，嗱啲螺絲位嚟噶，不鏽鋼螺絲嚟噶，嗱呢啲全部都係啊，嗱呢啲都係啊，嗱見唔見到？到時咧佢收響嗰度咩咁啊？嗱呢度咧，嗱呢近，嗱呢度，嗱呢度啊，嗱全部都係螺絲嘅。到時咧，哇好多螺絲啊，幾廿條螺絲啊，嗱哇！到時佢將嗰啲柱位咧就收落去咯，咁咯，嗱。影俾大家睇下，嗱切條螺絲俾大家睇下，嗱呢度一條螺絲，呢條啦不如，嗱切呢兩條俾大家睇下，嗱，呀，鬆前啲啦不如 ，OK， 嗱，見唔到啊？嗱啲螺絲，哇好唔穩定啦，哇一鬆軟咗之後咧，佢就哇好震啊，嗱近啲遠啲啦，嗱咁樣啦，嗱，哇好搖一搖下嗱，一鬆鏡頭鬆過咧好搖啊。嗱咁咯，嗱，都近啲俾我睇啦，嗱咁啊嗱，係嘛？我褪後啲咯，我冚翻佢嗱，呢度費事俾佢生鏽，要而家冚翻佢先，啊，嗰啲膠桶嚟嘅 ，OK， 嗱咁樣嘅，嗱成個平台咁咯，嗱升高，嗱我飛過嚟俾大家睇下，嗱 OK， 嗱咁啊，好啦，90度角啦，不如我哋攞翻正去飛高佢啦，好冇？嗱。好，90度角，我哋飛前啲，嗱咁樣喺中間呢個位置啦，兩條柱呢度啦，嗱，好啦，飛高啦，不如噔，嗱咁啦，嗱成個基座啦，嗱，周圍嗰啲係啲設備嚟嘅吓，裝咗箱嘅設備嚟嘅，嗱咁咯，係嘛？哦，佢基座已經建好咗噶啦，到時裝上去就得噶啦，啊。好，鏡頭望翻前面啦，嗱呢條海啦而家，嗱無敵大海景啦呢度，嚇，嗱佢呢度周圍都係整㗎，嗱嗰邊都係啊，嗱影俾大家睇下嗰邊，嗱呢邊嘅山，嗱上邊嘅山嗰度啊，嗱飛前少少俾大家睇下，你飛唔飛到過去先？一飛到過去嗰邊睇下先啊，你過唔過到先？應該好近嘅啫，我飛過去嚟啊，嗱飛過去嗰度，嗱。嗰邊咧整緊㗎，嗱嗰邊有見到有幾條白色嘅嗰啲管，嗱飛過去睇下，仲有50%幾嘅電，飛過少少啦，嗱，佢呢一紮附近嘅山咧都係要整㗎啦，都係裝嗰啲㗎啦都啊。嗱呢座啊，嗱大家唔知睇唔睇到先啊？而家呢度就定速巡航啦，不如好啦。嗱一路鬆過去啦，不如鬆過去啦。嗱見唔見到啊？嗱呢幾條柱啊，嗱哇白色呢啲咪就係咯，嗱呢啲咪就係咯。嗱佢準備整噶啦，嗱呢度全部都係噶，嗱哇唔止啊，呢邊都有啊，嗱睇下，哇嗱呢度啲山都有嘅，都有啊，嗱呢度都有啊，嗱。好啦，我哋唔行過啦，我哋唔飛過咯，我哋喺呢度算啦。
嗱，總之山頂呢啲放咗啲柱咧，嗰啲管咧就係整噶啦。嗱，呢邊又係啦。嗱，基本上所有呢啲山都係噶，都整噶啦。呢啲所有啲附近嘅山頭都係整呢啲風車噶啦，到時好多噶啦，到時就嗱 OK。喺電話度，等陣。喂。嗱 OK 啦，而家就鏡頭縮翻過嚟啦，你一鬆翻過嚟咯，嚟啦，嗱噔，嗱，總之呢一紮啲山頭咧，全部都係要裝噶啦，呢度嚇，過翻過嚟呢邊啦，我哋嚇，過翻過嚟我哋要風車呢一邊啦嚇，嗱呢啲山一路裝噶啦佢，嗱下邊有條路啊，海邊啦，呢度海邊啦，嗱 OK 過嚟風車呢邊啦，我哋係啦，過翻嚟風車呢度咧，嗱。哇，好大風喎，好大風！嗱，所有呢啲附近嘅山頂都係裝呢啲噶啦，到時OK。好啦，我哋落翻嚟先。過嚟風車呢一邊，降低少少，冇咁高。OK。嗱，好啦。嗱，靠近架風車，我想睇下架風車幾高嘅先啊！我想睇下架風車幾高嘅。嗱，一路落緊嚟，好。嗱，過嚟風車呢一邊，好，咁啦，沿住個風車呢度飛咯。嗱，好啦。好，睇下先。差唔多到嘅時候咧，我想度一度嘅風車係幾高啊？度一度個支杆幾高就得噶啦，由個頂度度落嚟，跟住個楓葉幾高，大家都到時都睇到噶啦，到時就係啦。好，呢度差唔多到啦，呢度近啦。好啦，到個位置啦降低啲先。而家攞翻水平方向先冇住，攞翻個角度先，水平。撳呢度啦，不如快手啲啦。好 ，OK， 好啦，呢個高度，我一度個頂幾高，我一想試下個度個頂幾高先。嗱，咁樣啦，呢個高度睇下先，而家幾多米先啊？而家高度就睇下先，100，再高少少，好啦，啱個頂嘅高度我一度對翻隻好似水平線噶嘛，175米，好啦，175米之後我降翻落嚟，轉過嚟呢邊啦，不如轉過嚟我呢邊啦，轉過我呢邊，因為咁嘅光線會靚啲，係啦，轉過我呢邊。因為呢邊會低一級嘅，呢度穩陣啲。即係咁啦。嗱，跟住我降落嚟咧，睇下幾多米啊？而家177米，177就降少少啦。好啦，呢度係頂嚟噶啦，176米個頂。我降落嚟到腳嗰度睇下幾多米先。176米頭先啊嘛，而家一路降落嚟睇下先啊。我睇佢柱幾高嘅先。一路降落嚟，呢度應該唔怕嘅，下邊嘅山丘嚟嘅，睇下。
好啦，嚟到呢個腳部嘅平台65米，頭先175，都唔係好高嘅啫喎，睇先啊，而家65咯，頭先176啦嘛，而家64度啦，又飛近啲啦，嗱，飛近啲睇下先。嗱呢度啱啱好個平台嘅高度嘛，呢度係個平台嘅高度嘛，再高翻少少啦。嗱，咁就平台高度咯，66米66，頭先176，而家66計再升上去啦，不如升多次上去啦。嗱，66米升到個頂係幾高咯？嗱，最近嘅位置咯，度一度佢幾高都好嘅，試下先，睇啲杆幾高嘅先，呢條柱幾高嘅先。嗱，好啦，66，而家呢度好，而家100，低啲，好啦，水平好，最高位置171，頭先66啦嘛，66減171，即係100，睇下66減171就105啊，105米，呢支杆105米 ，OK 啦，105米，好，攤翻過嚟咯，哇，呢度好靚啊，嗱，後邊有啲魚排，我哋褪翻過嚟呢一邊啦，OK， 好，過翻過嚟呢一邊啦，OK， 嚟開呢度無敵大海景呢度啊，真係唔錯啊呢度。好啦，轉翻過嚟我哋呢一邊啦，翻嚟咯。嗱，將來都好靚啊，而家就未整好啊嘛，嗱呢度未整好啊嘛，嗱，好啦，過翻我哋呢邊啊，好，定速成行咯，嗱，翻嚟，嗱，好近嘅啫，不如撳佢返航啦，嚟睇佢返航靚唔靚先。好啦，自動返航啦嗱，噔，返航嘅時速幾多先？頭先我人手控制60幾公里啊，而家返航自動返航咧就去到幾多先？嗱，去到話都60幾喎，63一樣啦，同我人手操作一樣啊，過翻嚟呢邊啊 ，OK， 好啦，過翻嚟啦。哇！呢個風車啊，正在建設中。好，攞去先呢嚿石。嗱，呢度全部一路都整緊㗎啦，嗰度個尖張山都幾靚喎，尖不甩嘅嗰度啊。我哋唔好影嗰度咯，翻嚟咯。好啦，我睇佢降落咧，落唔落到呢個停機坪嗰度啊？到啦，睇下自動降落，我睇下落唔落翻去呢個停機坪嗰度。呢停機坪唔夠大呢個，睇正唔正啫啊？好，到啦，好，自己望翻落嚟啦。歪咗啊，好似，校翻正好啦。哎呀，哇，點啦？識得自己慢慢調正嘅，都唔正喎，都係歪少少喎，大哥，我睇下啊。正喎，哇，好嘢，自己識得調翻正啊嗱。OK， 好啦，望翻我先，好啦，冇自動埋航啦吓 ，OK， 好啦，嗱呢度咧就嚟到風車山呢度啊，呢個新起嘅風車山，OK。未整好啊，建設中嘅，嗱好難得啊呢度，哇未整好已經上咗嚟啦呢度啊 OK， 好啦呢個風車就介紹到呢度啦，將來應該好靚啊，呢度係台山市港海鎮嘅海龍灣風車山，將來好多條柱啊，
嗱呢一條頭先我影俾大家啦，呢條山咧呢一座咧係42號風機，係啦，頭先下邊有寫嘅，我而家費事影啦，而家就42號風機 ，OK， 好啦，嗱中意個視頻幫我點個讚啦，或者分享出去啦，中意個頻道咧就咪幫我訂閱關注啦 ，OK， 拜拜。